好，嚟到第12課嘅問題1啦，咁我哋好快嚟睇一睇題目先。題目咧其實話咗俾我哋聽咧，三文魚嘅長度咧係一個靜態分佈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後續會用翻一啲靜態分佈嘅公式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三文魚嘅長度咧，其實題目已經設咗一個未知數俾我哋噶啦，就係 L 啦。咁所以 L 咧其實就係一個靜態分佈，然後佢嘅平均值同埋佢嘅標準差，我哋會將佢依次計咗個方差啦。咁我哋所以呢度會寫到出嚟嘅。然之後咧，題目話咗俾我哋聽咧，有8.85% 嘅三文魚咧係大三文魚嚟嘅。咁所以即係話大三文魚嘅概率，亦都即係 L 大過等於42.7啦。佢嘅概率咧就係0.0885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用翻個公式咧去揾到個 set 值先。咁所以你會根據呢個圖裏邊咧，當佢大過呢個 set 值嘅話，佢嘅概率咧就係0.0885嚟嘅。咁所以換言之，我哋調翻轉去諗，當佢嗰個範圍喺0至到 set 呢個範圍裏邊嘅時候，嗰個嘅概率就會變咗係0.5減翻0.0885。咁所以換言之，我哋跟翻靜態分佈嘅圖表，我哋可以揾到個 set 值就係1.35嚟嘅。咁呢度就會有1分啦，就係我哋用咗標準靜態分佈表，然後去揾到正確嘅 set 值，呢度會有1分嘅。咁然後下面做翻簡單嘅運算，計翻個平均值出嚟，等於40。咁呢度會有1分嘅正確答案分。跟住揾完平均值之後咧，我哋仲有個 D 未揾嘅，咁所以我哋揾埋 D 個未知數啦。咁題目仲有另一個資訊俾咗我哋嘅，就係中三文魚嘅概率咧就係80.59%。咁所以中三文魚嘅概率就係0.8059，亦都即係話 L 大過等於 D。然後再細過42.7嘅時候嘅概率咧就係0.8059啦。咁所以同啱啱嘅道理一樣，我哋先去揾咗佢嘅 set 值先，即係前後嘅區間之間，我哋都揾咗個 set 值出嚟啦。咁然後我哋就知道咗咧，後邊嘅 set 值咧，亦都即係我哋上一個部分做咗嘅，所以等於1.35。咁然後前面嘅部分咧，因為有個未知數 D 喺度啦，咁所以我哋會照跟翻個公式保留翻喺度嘅。咁我哋就知道咧，佢嘅概率咧就係0.8059啦。咁然後一樣用翻上半部分嘅資訊，我哋知道佢喺0至到1.35之間，佢嘅概率係0.4115嘅。咁所以我哋減走咗呢個部分嘅時候，由 D 減40除2至到0之間嘅概率咧，就會係0.3944。咁然之後最尾咧，我哋做翻一個少少簡單嘅運算啦。咁但係呢個部分咧，同學們要留意啦，因為原本咧我哋會係寫 D 減40除以2呢一嚿嘢至到0嘅區間嚟嘅。咁所以呢度留意翻，要加翻個負喺個份數嘅前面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揾到咧，喺負咗嘅 D 減40除2，咁呢個嘅概率就會係0.3944。咁然後我哋再去做翻一個簡單嘅運算咧，咁我哋就揾到 D 咧係37.5嚟嘅。咁呢度會有1分嘅正確答案分啦。好，嚟到 B 嘅部分啦。咁我哋而家咧要揾出一雙三文魚係標準嘅概率嚟嘅。咁所以我哋睇翻題目啦，題目講緊嘅係每10條先會放入一個保冷箱裏邊。咁然之後我哋而家要揾出一雙三文魚係標準，即係話要有最少8條嘅中三文魚。咁我哋會設咗一個事件先，咁個事件咧就 X 就係講緊一個箱裏邊中三文魚嘅數目嚟嘅。咁所以我哋睇翻題目啦，題目講緊嘅係每10條先會放入一個保冷箱裏邊。咁所以 X 咧其實係一個2項概率，然後佢嘅實驗嘅次數咧係10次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講緊要有8條嘅中三文魚啊嘛，最少。咁所以咧，題目亦都話咗俾我哋聽咧，中三文魚嘅概率就係80.59%。咁所以成功嘅概率亦都即係中三文魚嘅概率就係0.8059啦。咁然之後我哋而家要揾出一雙三文魚係標準，即係話要有最少8條嘅中三文魚。咁所以我哋要揾嘅咧就係當 X 大過等於8。咁所以會有3個情況出現啦，分別係 X 等於8啦、X 等於9啦，同埋 X 等於10。咁我哋呢度會有1分嘅方法分嘅，就係我哋用咗一個2項分佈啦，然後下面做翻一個簡單嘅運算，準確至4位小數。咁呢度會有1分嘅答案分。咁你會見到我哋跨咧會跨住一個準確至6位小數嘅。咁就係因為後面嘅部分咧，我哋有機會會用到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先將6位嘅數字寫喺旁邊啦。跟住 C1 嘅部分咧，我哋有2樣重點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話我哋3雙嘅三文魚咧都係要標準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會先 set 咗點為之係標準嘅三文魚咧，就會係 B8、B9 同埋 B10。咁就係當中最少有
8條嘅，咁就分別係啱啱講緊嘅3個可能性，就係 x 等於8啦，x 等於9啦，同埋 x 等於10，咁就係3個可能性嚟嘅。咁然之後題目嘅第二個重點咧，就係話俾我哋聽要有27條嘅中三文魚同埋3條細嘅三文魚。咁所以我哋會喺呢樣嘢嘅時候先諗一諗會有啲乜嘢嘅可能性。咁所以呢兩樣嘢要同時發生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就得2個可能嘅情況嘅啫。第一個情況咧就係一個 B8、一個 B9 同埋一個 B10。第二個情況就係3個 B9，咁所以我哋要目標咧就揾翻呢2個情況嘅概率出嚟啦。咁所以我哋先揾咗啱啱我哋仲未有嘅資訊，就係個細三文魚嘅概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將全部嘅可能性，即係1啦，減咗大三文魚嘅可能性，然後再減翻中三文魚嘅可能性。咁0.1056咧就係細三文魚嘅可能性嚟噶啦。咁然後下邊咧，我哋就係用翻啱啱 B 部分，我哋用嚟計 x 等於8、x 等於9同埋 x 等於10嘅3個做法，去計翻準確至6位小數嘅3個數字出嚟嘅啫。咁然後我哋要計嘅概率咧，就係分別個2個情況啦，就係一個 B8、一個 B9 同一個 B10咯。然之後第二個情況就係3個 B9。咁所以首先第一個情況就係我哋會有3箱裏邊抽1箱係 B8，然後剩低嗰2箱再抽1箱係 B9。然後最後剩低個箱就係 B10啦，然後再加翻3箱都係 B9，所以 B9嘅可能性3次方。咁呢度會有1分嘅，就有一個正確嘅數式啦。然後下邊做翻個簡單嘅運算，準確至4位小數，咁呢度會有1分嘅答案分嘅。咁然後方格裏邊嘅一樣，準確至6位小數，就係方便我哋後邊可能有少少會用到嘅地方啦。跟住去到 C2 嘅部分 ，C2 部分咧，其實留意翻咧，就係我哋有一個已知嘅事件，咁所以見到已知嘅事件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就用緊一個條件概率，咁然後我哋首先用翻條件概率，所以分子嘅部分就係3箱係標準嘅三文魚啦，然後當中嘅27條中三文魚再加3條細三文魚，其實我哋前面 C1 嘅部分已經計咗噶啦。然後將佢除翻個分母，個分母就係已知個事件嘅概率，咁所以即係3箱係標準三文魚嘅概率，咁所以套翻我哋前面嘅部分落去，咁所以呢度有2個方位嘅，第一個部分就係用咗 C1 嘅結果去做呢個運算啦，第二個方位就係用咗條件概率去俾呢個方位嘅，咁所以一樣做翻個簡單嘅運算，咁我哋就揾到咧準確是4位小數，就係0.0382，咁呢度會有1分嘅答案分嘅。跟住去到 C3 嘅部分啦 ，C3 嘅部分留意翻，今次都係見到已知事件嘅，所以佢都係一個條件概率嚟嘅。咁所以條件概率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寫到出嚟，分子嘅部分仍然係3箱標準三文魚，當中有27條中三文魚同埋3條細三文魚。但係留意翻，今次已知嘅事件係改變咗嘅，咁所以我哋分母嘅概率咧就係揾緊有27條中三文魚同埋3條細三文魚嘅概率啦。咁所以分子嘅部分同啱啱一樣啦，佢都係 C1 嘅部分，我哋已經計咗噶啦。但係分母嘅部分咧，我哋未計過嘅。咁佢嘅意思就係話，當中有30條嘅三文魚，我哋要抽27條，所以30C27啦。咁然之後有當中係27條中三文魚，所以中三文魚嘅概率27嘅次方。然後3條細三文魚，所以細三文魚嘅概率係3嘅次方嚟嘅。咁呢度會有1分嘅分位，就係我哋用咗一個條件嘅概率啦。然後再做翻個簡單嘅運算，準確至4位小數。咁呢度最後會有正確嘅答案分嘅。